影。好。我開始影。好啦，首先你有版權啊？收錢先，收錢扣得出，你都錢啦。係啦，即係講 standard。你 quality check 我哋係啦，你 keep 住我哋係啦，記住咧就搏3嘢，就sure 俾你出嚟睇你真係角度嘅，係啦。我已經自身食太咗，真係紅晒啦已經。如果唔得點啊？如果唔得點啊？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，跟住 ankle check 啦 ，press 嗰度 ，press 嗰度 ，stretch 個 tendon。OK， 第二件真係中 tendon 係痛嘅，中骨咧係痛口嘅，係啊。記住咧就係個hammer 咧就 along the tendon 嘅嘛，呢個。千祈唔好俾啲咁嘅。OK， 呢邊就記住佢係反手咯要。反手係交叉手。交叉手。你試下。OK， 跟住大邊先生大都識㗎啦。咁咧以防佢捉過去咧，就記得捉 ankle 就唔好捉腳，唔好掂佢隻腳，捉 ankle。即係清楚啊？係啦。Upgoing。呢個唔係呢個 ，upgoing 係啦。咁如果呢隻係咩咧？哇！係啦，呢個咩事？一 upgoing 嘅單高型嘅啫。係啦，呢個咩事？1、2、3、3。3。都係3個先係3。係啦，永遠都係睇第一下，我最尾個係嘛？我真係見過有啲人係一咁樣到最後真係有。係啊。因為呢啲係，呢就 coordination 啦。嗱，先睇而家腳踭掂住呢個膝頭哥，跟住掃落隻腳度。係啦，一起再掃，一起再掃，自己做下。正常喎，如果有事點㗎？係啊。得搞掂。OK。Sensation，跟住就。做埋另一隻腳喎。係做埋另一隻腳。另外一隻腳都要示範一次俾佢睇點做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做埋啦。係啦，腳踭掂住之後，哥掃落去隻腳就一起再掃，一起再掃，你做下。係啊，唔喐啊！得搞掂。跟住 sensation 呢個叫咩 sensation？知唔知嘛？再一次俾你睇。Shoulder angle。知唔知嘛？知唔知嘛？知唔知嘛？跟得唔通 ？L2、L3、L4、L5、S1、S2 係靠身。英文就 sharp 呢個咧？咁我一用力你就會有啲嘢。touch 就唔係 short，因為 touch 點啊？升呢個下啦。見到啊！係啦，你見到啊？好似都係 compare 啦先。係啦。呢個咧？呢個 vibration。凍啦！唔好意思啊 ，vibration 係呢個啊。係啦，有冇震啊？有。你嚟啦，冇震同我講喎。停咗。係啦，好嚟下，有冇震啦？有。真係佢已經冇咗個先。係啦，跟住咧最上 angle 啊，得啦。同我講喎。其實冇喎。係啊，跟住咧就得啦，跟住就 AIS 啊。係啦，至有為止啦。搖完之後 AIS 都冇，咁你攞呢條。好，跟住就我哋膝頭啦。跟住就捉住側邊啦，唔好捉上下啦，上下就 pressure effect 嚟嘅。咁我大家睇睇先，呢邊係啦，呢個係上，呢個落，眯埋眼啦。呢個係，呢個係，呢個咧。咁我大家睇睇先，呢個上，呢個落，眯埋眼啦。呢個咧。呢個咧。呢個咧。如果唔得嘅話就。如果唔得咧，就係咁啦。上呢個落。好，跟住就記行路啦。係啦，應該行下。係啦，通常叫佢行到床尾啦，即係3頭。轉個圈，一定要轉個圈翻嚟嘅喎。係啦。好，OK 喎。而家就隻腳掂隻先啦。係啦。跟住記扶住佢啦。呢個因為呢個有機會跌嘅呢個就。呢個叫做技術 tandem 機。係啦，如果佢上係 failure 嘅咁。咁向一邊，向某邊跌，向某邊跌，係啦。呢個新奇啊真係。係啦。又或者成日都叉咗出去咁樣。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就揾俾佢睇晒。嗱，先生，合埋隻腳先，擘大隻手咯。
係啦，誒唔信喎，呢個玩啦，都唔係得多冇。我係 situation two。係啊，係好啊，咦唔信我啲人玩啦，係啦，呢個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 particular ？particular？唔係 cerebral 係 common。係咪啊？呢個 one point test 跟住呢個情況差唔多。因為你如果咁樣嘅話， positive 呢個係咩 loss？跟住好似 set 嘛。係啦。第三個字咩？好啊，書生係咪隻腳啊？呢個就叫咩啊？開住眼都跌啦已經。係啦。咁所以就係 one more test 係 test for pronunciation 啫，佢唔係 test for cerebellum 嘅。咁但係佢會 test 下就突然間會發覺到原來個人有 cerebellum。跟住個設計有問題。冇問題做出咯喎。做啫。嗰人練習下。即係想做。係咯，冇乜機會啊！而家唔做上嗰一邊唔好單做非常做啊！我而家都爭咗個 patient 做。我而家唔。你爭咗我，爭咗就真係殺咗你。Look, he's examining this patient over limb defect. 你邊個啊？Who are you？我係唔使講你做。你唔好同我講你要做乜嘢，你做俾我睇。我係講緊幼稚園級幫你做一個腳部嘅反你覺得跟住咧，好好。快